好啦，攤凍咗，切開睇下。咁出邊都係脆嘅。嗱，入邊就咁樣。一件咧就咁樣，入邊咧好鬆。哇，咁啊做完啦。咁至於我嗰個 baguette 咧，就有少少失敗。第二發嗰陣時咧，發耐咗，咁啊彈唔起啊，咁所以咧扁踢踢，但係入邊咧啲質地咧都 OK 嘅。咁同埋你睇落我呢次整嘅包，好似好黑咁啊，就唔係焗多咗好耐嘅，因為今次啲麵粉入邊咧，我溝咗全麥粉啦，同埋溝咗啲黑全麥粉，咁佢呢啲全部都係焗出嚟咧會深色好多嘅。